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涼拌秋葵。咁我呢度有秋葵160克，我哋俾少少鹽省一省嗰啲秋葵。呢個頭咧略為批少少，批嗰陣時咧就小心隻手，真係批唔到都唔緊要嘅。我哋俾少少糖，一片薑，灼一灼啲秋葵，灼大約2分鐘到。如果你想好腍嘅咧，可以灼耐少少都得嘅。咁我呢個咧係凍滾水嚟嘅，加少少冰，我哋預備一兜冰水。灼完個秋葵咧，我哋擺個冰水嗰度。呢個秋葵咧，你可以原條或者將佢1開2都得。俾一啲蒜蓉，食得辣嘅可以俾啲辣椒，灒少少滾油。1湯匙嘅生抽，1湯匙嘅醋，半茶匙嘅糖，些少麻油，一啲炒過嘅芝麻。咁中意麻醬咧，亦都可以落啲麻醬，或者食辣咧，亦都可以加啲紅油嘅。